各位早晨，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同黃色暴雨警告信號生效，預料8號信號至少維持至朝早11點。喺上晝6點，強烈熱帶風暴塔巴正喺香港西南面大約170公里掠過，本港多處吹烈風，離岸同高地達暴風程度。天文台預料塔巴會喺未來幾個鐘喺廣東西部登陸。塔巴嘅雨帶會喺今日初時繼續為珠江口帶嚟狂風大驟雨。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會至少維持至今朝11點。咁海有非常大浪同湧浪，所以市民咧應該遠離岸邊同埋停止水上活動嘅。咁受到天文大潮同埋風暴潮嘅共同影響咧，今朝早香港西部沿岸水位咧係會升得比正常高嘅。咁部分低窪地區亦都可能會出現水浸，所以市民應該採取適當嘅防禦措施。記者張曼琳喺杏花村㗎，張曼琳啊，你嗰邊嘅風勢大唔大啊？係啊，我而家喺杏花村現場呢一度咧，咁我哋大概喺4點鐘5點就已經嚟到呢度㗎啦。咁去到5點9左右咧，其實都已經落咗一陣大雨。咁不過而家咧雨已經停咗，咁但係而家正式嚟講咧，其實個風勢都仲係好大㗎。咁望向海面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見到一直以嚟咧，由5點半到而家呢個能見度咧都係清晰㗎。咁我哋都可以好清楚咁見到對面嘅一啲建築。咁只不過咧海面嗰方面咧，其實個湧浪咧就越嚟越大。我哋咧周不時見到一啲白頭浪拍打上岸邊，咁有水花咧濺上嚟。咁再望遠少少咧，見到個碼頭，其實咧我哋都一度見到咧個浪花嘅高度咧係睇齊碼頭嘅高度㗎。咁而家天色越嚟越明亮，咁我哋都會繼續喺現場跟進住最新嘅情況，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唔該晒。8號信號下，港鐵同輕鐵維持有限度服務。荃灣線、觀塘線、港島線、南港島線、東涌線、機場快線、屯馬線同將軍澳線北角至寶林站每10分鐘一班車，調景嶺至康城站每15分鐘一班車。迪士尼線每20分鐘一班車，東鐵線金鐘至羅湖站每10分鐘一班車，金鐘至落馬洲站每20分鐘一班車。輕鐵614同615線暫停，其餘路線15至20分鐘一班。港鐵巴士暫停服務，大部分巴士日間路線暫停。九巴同龍運話，日間視乎路面情況，個別口岸同機場路線將會提供有限度服務，其他路線暫停。城巴日間除咗 B3X、B7 同 S1 提供有限度服務，其餘路線暫停，直至另行公告。風暴消息睇到呢度。